咁啊，樓價方面呢，亦都係差估署出咗佢哋嘅係一個指數嘅，咁就似乎係有啲係即係穩定翻落嚟啊。咁啊，見到個樓價啦，就連續2個月反彈啦。咁啊，差估署呢個私人住宅樓價指數咧，就反映二手樓價咁啊。5月呢，就係報286.6啦，按月係微升咗0.03%。咁啊，今年以嚟樓價嘅跌幅咧就收窄到去跌0.9%。咁而面積啦，咁啊431平方尺以下嘅係細單位樓價，咁啊一般叫做上車盤啦，按月微升0.03%㗎。咁其中港島區咧就升4%，平均售價咧就515萬；九龍升0.03%，平均售價455萬嘅；新界升0.03%，平均咧就係429萬。1000平方尺以上嘅大單位咧，樓價按月微升，亦都係0.03%嘅。咁啊，利嘉閣地產研究部主管陳海潮就話啦，5月嗰個樓價指數係平穩㗎，同原先嘅估計咧係吻合。咁啊，相信啦6月樓價嘅升幅啦就會擴大，預計上半年啦樓價可以平穩或者係輕微下跌0.1%。中美啊就達成首階段協議啊，就大降即係互相大降個關稅啦，差唔多同一時間就拆息就大幅回落㗎。咁無形中咧就減輕咗個供樓負擔壓力，咁啊成個市場氣氛係旺咗㗎，咁啊交投又上升咗啦，啊業主嘅心態又轉翻強啦，個樓價亦都企硬咗嘅，所以我估計咧6月份嗰陣時嘅樓價升幅大約會擴大到0.8%啦，整個上半年基本上個樓價係平穩嘅，只係輕微跌0.1%嘅啫。咁啊，陳海潮又提到啦，雖然貨尾數字仍然係多啦，但係見到市場啦，淨係陸續消化。咁啊，整體市場氣氛係有好轉嘅。咁啊，包括啦好多外資行啦轉為睇好香港嘅經濟同樓市，咁甚至有啲呢就預計啦未來4-5年啦樓價會上升，所以估啦下半年嘅樓價呢就會平穩上升，暫時保守估計呢可以升到2%至3%。咁啊，睇好樓價嘅係阿大摩啦，咁啊。支撐樓市嘅呢，亦都包括呢個租金嘅，因為租金指數呢連升6個月嘅。差估署嘅私人住宅租金指數呢，5月報195.2點啊，按月升0.07%。咁問到政府話俾呢啲酒店同埋商廈呢，無需經任何嘅規劃程序改裝成學生宿舍，會唔會影響到租金走勢呢？陳海潮就話呢，短期可能有啲影響，令到租金升幅呢會稍微放慢，但係就唔至於話拖跌啲租金嘅。始終杯水車薪啦，都未必話咁快可以滿足到晒成個市場嘅需求嘅。因為我哋見到咧，即係海外留學生嘅數量都多㗎，因為政府都擴大咗個比例啦，由2成增加到去4成啦，同埋即係都有個趨向係其實即係越嚟越多，即係包括內地啊，甚至外地嘅留學生都傾向可能會喺香港升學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諗即係短期即係有少少影響啦，或者可能令到個租金升幅稍為放慢少少啦，但係不至於即係話影響一個好重大啊，或者係令到拖跌嘅租金嘅。